你而家你而家有冇問題啊？喂，我而家我真係唔知你個樣想點。喂，你而家又拉我上嚟直播間，你係咪黐線㗎？你知唔知搞到咁多人知道？你會毀晒全部人㗎。我個仔22歲咋，佢知道咗點樣啫？你又要搞到咁樣？你個仔22歲，咁我咧，我先26喎，係咪？梗係而家我都有咗 BB， 你唔負責任，仲叫我打咗佢，咁講唔講去㗎？我同你講，錢，你覺得我見你錢聽佢講完先。你講。我就係話要你娶我啫。當時係你話我同你老婆唔一樣㗎，你話我乾淨純粹，話俾一個屋企我，而家想用錢打發我啊！我遲咗啊！我同你講，我而家已經把我同你嘅仔約會嘅相發到你屋企家庭群度啦。你如果仲唔同你老婆提離婚嘅話，咁下一步我就帶佢去醫院，俾佢親眼睇下我肚裡面嘅 BB 係邊個嘅。你可唔可以關咗個風扇佢啊，妹妹？你做乜嘢啊？你搞乜嘢啫？你係都要搞啲咁嘅嘢出嚟搞大家唔安樂佢得啦。而家就逼我啫係嘛？林生，我想問下你咧。我同你講，你再搞啲我報警啊！同你講。你聽埋佢講埋先。你報嗎？俾所有人睇下，你呢個喺出面係好老公好爸爸，一邊同個老婆仔過日子，一邊同自己仔嘅女朋友上床，仲有咗 BB。睇到時候身敗名裂嘅係你啊，唔係我。我已經冇咩可輸噶啦。但你唔一樣啊嘛，你有公司有屋企，你敢唔敢賭啊？呢個妹妹都幾醒目噶喎。嗱，我唔該你。我真係乜都唔怕啦。阿陳總飛，你講嘢。你話到呢個份上。我唔該你唔好。林生啊，阿哥哥你唔好出聲字啊，林生，人哋同你傾偈。嗱，你應該係一個。如果你自願嘅情況之下，你自己俾個價俾人哋。嫁乜鬼啫？呢個女仔如果制嘅話，佢都嫁咗啦。我話俾你知，以呢個哥哥咁樣嘅口氣，我知道呢個女仔係唔要錢啊。咁你睇嘛，咁你肯定係解決噶嘛。咁如果俾你係想用錢解決嘅話，你想用幾多錢解決？哥哥，我啱先都問佢啦，呢個問題佢都冇定冇答我。咪嘈！佢要幾多？等我講一句，如果呢個林總係個黑衣嘅嗰個女仔，會唔會嫁俾佢啊？如果佢係個黑衣嘅，佢會唔會嫁俾佢啊？佢冇公司，佢會嫁俾佢咩？知道姐姐，我知道，但係咧每個人嘅閲歷都唔一樣噶嘛，係咪先？如果你冇唔拋磚，你唔忍辱嘅，佢點會吸過去咧？但係20輪啊！我同你講，呢個女仔自己都有問題，做得人哋個秘書，你唔貪人哋啲錢，如果佢係個黑衣嘅，你會撲埋上去咩？你講嘢呢個哥哥。哥哥，如果錢可以解決到個問題，根本就從來都唔係問題。你聽唔聽得到啊？我同你講咗幾多錢解決，價錢我哋傾好，聽唔聽到啊？你唔係講咁多啊！你如果唔應承嘅話，我就係會繼續發㗎。佢而家唔要錢啊！我講多一句就落。我問一句呢個女仔，咪嘈！我問多一個女仔，如果佢係一無所有嘅，你會唔會有咁樣做法啊？你會唔會話死都要嫁俾佢啊？如果佢係個黑衣嘅，你會唔會咁啊？佢一無所有嘅，你會唔會咁黐住佢啊？會唔會話唔要錢啊？我認定係呢個人，當時候即係佢一直對我噓寒問暖，我真係好感動。我唔會諗咁多噶啦，我就係想同埋佢一齊。如果佢係一個黑衣嘅，我問你，對你問暖問乜，你都唔會咁做。其實你口口聲聲話唔貪佢啲錢，做得秘書嘅，知道佢公司，知道佢個大，一般都貪錢嘅。我落啦。我而家唔好講咁多嘢，冇預過，我真係愛佢。冇錯，佢而家就係做黑衣，我都要佢。冇錯先，靚女，佢可以。你哋唔好講呢啲啦，我真係唔係。你聽我講一句先，佢可以背住老婆同你一齊，以後就算同咗你一齊，都可以背住你同人哋一齊㗎。呢啲男人，唉，我都唔明你。我又係一個人，又係一個媽咪。如果我個女係咁啊，我真係。我打把聲。如果你俾你媽咪知道呢件事啊，可能真係俾你生把你媽咪激死啊！我同你講，因為
佢可以背住佢老婆同你一齊，又或者佢而家同住你一齊，都可以都同緊其他女人一齊都唔定，係咪？你點解要為咗一棵樹放棄一個森林呢？係咯，呢啲道理你都唔明嗎？佢而家俾翻錢你，你今年先26歲，你今年先26歲，你咪當俾咗個渣男玩多一段時間咯，忘記佢，把小朋友唔要，忘記佢，重新揾過一個真愛啦。我唔可以接受啊！我唔可以接受啊！佢大家好似重新出戶咁嘛，我可以養佢㗎。你聽我真係死嘅，我真係。唔係啊！你聽我講先，靚女，而家俾你咁極端去爭呢個男人，你點養佢啊？你點養佢啊，妹妹？冇嘈先，小雨姐姐。而家俾你咁極端，用咁極端嘅方法，冇嘈先。用咁極端嘅方法去爭呢一個男人翻嚟，佢對你都係會唔即係會討厭嗰種感覺啊！你明唔明啊？佢以後都唔會愛你，因為你令到佢失去咗好多嘢，佢都係唔會真心愛你㗎。你醒下啦！明唔明啊？反正我就係認定佢一個人，我就係要佢，我就係愛佢。你冇咁固執啦，靚女，你以後會後悔㗎。我同你講，我冇所謂㗎，我會唔識，我會。你要佢係你一廂情願咋，妹妹。咁咪係咯。嗱，唔好嘈，呢個總裁嚇，總咩財啫？冇嘈，你想攞幾多錢出嚟解決呢個問題？你就答我哋先，你就答。你唔好成日講錢問題，錢我哋傾好咗，係佢唔肯要啊！你理智啲啦。咁傾好咗俾幾多啊？可唔可以諗下點樣處理你嘅問題？唔好講幾錢，可唔可以點樣去處理？你講出嚟，我應承你。你唔好再搞我屋企人得唔得？你唔好俾我屋企人知道，我唔想俾屋企人、我老婆、我個仔知道，得唔得啊？得，你應承我要嘅嘢就得啦。你知道我要乜嘢㗎？我早都同你講咗啦，離婚啊，然後娶我啊。你知我好嘅而家唔可以冇爸爸。因為姐姐我可以正正同你講句啊，冇可能。你聽我講啊，喂，冇可能啊！我同我老婆結婚20幾年，冇就算冇愛情都好啊，點都親情啦，係嘛？我冇可能咁樣對佢嘅。嗱，我同你講，當我求你啊，你俾少少時間我點都俾個交代你，得唔得？唔好再咁樣啦，好啊！你咪話啦，我已經俾咗好耐時間俾你啦。我從發現有咗 BB 到而家，已經等咗你3個月啦。呢3個月裏面，我每日都對住你個仔噓寒問暖，睇住你同老婆一齊食飯行街，你知唔知我有幾難受啊？琴日你個仔同我講，佢話要搵個時間，大家一齊出嚟食飯。你叫我點同佢講啊？話我有咗佢爸爸個仔啊？你講啦。我想同你講啊，呢位妹妹啊。係咁噶，你呢個男朋友大你咁多年，你諗下過多10年20年噶喎，佢大你咁多，到時候你同佢錫嘴嘅時候，個假牙跌落你個嘴度，唔覺得核突嘅咩？好核突噶。係咯，到時我都唔識硬啦。同埋咧，同埋你個 BB 到時候20幾歲嘅時候，佢幾多歲？差唔多香雞噶啦。我講多一次，我冇所謂。上次我同你講100，1嚿唔夠嘅，我俾2嚿你，得唔得？我制啊！你可唔可以啊？唔得，我唔制。我制啊！你落咗個邊先？你不如俾我啊！你落咗個邊，咩都好商量。我即刻落咗佢，我同你分手啊！至於兩隻眼都發光啊！我制啊！你喺邊度啊？我即刻打的過嚟啊！咁攞翻200萬，又攞錢買個教訓，又有錢收，係嘛，靚女？我願意接受呢個教訓。一家別2家著嘅事情，點解要搞到咁樣啫？你搞到我上嚟，我真係未試過俾咁多人圍攻我，仲要喺度。我都唔想搞成咁樣嘅，其實真係嘅。妹妹，點解你咁蠢嘅？係咪啊？我真係冇辦法啦，你妹妹啊！如果你係夾硬想同佢成為一家人嘅話，只有一個辦法，嫁俾佢仔。還有啦，你父母啊，你諗下你父母啦，你嫁俾個咁老嘅，仲係做人2加1，你父母顏面何存啊？唔得嘅，人哋邊後生嘅啫，大佬。知㗎。嗱，呢個主播啊，小儀姐姐都講啦，都話啦，佢都肯啦。點解你唔制咧？20幾歲你揸住2嚿，你去邊度包咩姑爺仔？有咩問題？我已經39啦，我梗係肯啦。我即刻打的過去同佢食黃油蟹，我都制啊！你得唔得啊？你唔好講隻蟹，我都就嚟絕經啦！我點同佢啊？佢先20幾歲，佢仲有咁多年青春，嗰幾年我已經係冇啦。
我而家都已經月經不調啦，你知唔知啊？點同咧？咁你幾時嚟又冇乜所謂嘅。真係 cheap 啊你！我咁，你諗下啦，係你話要同我結婚噶，你諗下你父母你話啦，要俾一個溫明嘅屋企俾我，所以我先應承同你一齊㗎。溫咩戀啫？佢自己本來就已經有家庭㗎啦。